咁喺過去5年啦，我哋都未試過咧有咁嘅市場㗎。你哋而家咧諗住買樓嘅話咧，其實係好幸福㗎。好啦，咁咧即刻咧同大家講下咧就係買樓嘅流程先。嗱，第一個步驟咧，有個地產經紀咧就做一個免費諮詢先。第二步咧就係要預約一個 mortgage broker 咧去同你傾傾咧，就係話你嘅 budget 啦。第三步咧，我哋就可以咧就係出去係開始揾樓啦、睇樓啦，我哋就係落 offer 啦。跟住咧，下一步咧就係 subject removal 啦。最後一步嘅流程咧就係揾律師咧去完成交易啦。好啦，我哋睇下咧就係買樓成本咯噃。首期咧嗱，最低咧可以係5%。喺 BC 省咧買任何物業都好啦，都有個物業轉讓稅咧5%嘅 GST 啦。咁呢個咧就係適用於新樓嘅。咁啊律師費啦、驗樓費用咧就係要買家負責嘅。Strata fee 啦，就係話通常都係計幾多錢一尺啦。property tax 啦，咁而大概咧大家係每年嘅1月度咧就會收到咧嗰個 BC assessment 咧嗰個評估㗎。咁呢個咧最重要，佢哋嘅主要目的咧就係幫政府收稅嘅啫。家居保險啦，嗱 insurance 呢樣嘢咧就係一定要買。當然啦，水費、電費、煤氣費呢啲一定係要俾啦。好啦，咁呢個咧就係大概咧你每月嘅支出啦。